大家好，我係張妹。好多人講張妹你賣煎肉嘅都冇見你拍過煎肉啊！今日就教大家一個硬知識，區分前後腳。好多老人、好多寶媽佢冇識分前後腳，到底佢哋兩家有咩唔同呢？嗰個支手㗎嚇，支手嘅話佢個關節係可以彎曲嘅，而且佢個肉比較多。嗰係支腳個，支腳個關節係彎曲冇到㗎嚇。如果你要煲支腳醋、支腳薑嘅話，就選支腳；如果你要煲花生豆米嘅話，就選支手。依家將嗰兩個支腳斬開，仲容易區分嚇。嗱，好明顯個，支手肉多，支腳根本都冇有肉嘅，全部都係筋，係冇？也把出了門，